有我邵志峰啦，亦都有我旅行㗎。係啦，咁啊犀利啦！大家見到喺我台面咧，即係無厘頭啊，多咗呢碌嘢，咁係咩嚟嘅咧？係咪打燈啊？唔夠燈㗎嘛？梗係唔係打燈啦！我哋咧今日咧就一邊咧就做直播，一邊咧就做節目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今日咧請到呢位嘉賓咧犀利啦，直播專家，我叫佢做專家阿迪嘉，你好啊，迪嘉，歡迎晒，歡迎晒，歡迎晒。咁啊，迪嘉咧。即係今日點解要叫佢上嚟咧？咁啊，因為咧前嗰排如果大家有睇新聞咧，就睇到一單新聞咧，嗰啲數字好誇張嘅，就係關於呢個孫耀威咧，就啱啱咧就加入咗一個內地一個新嘅網上嘅直播平台。好啊，直播嗰個係啦。嚇！好啊，直播嗰個唔講名啊嘛，我哋。係啦，咁啊，直播。咁咧呢個直播，咁啊呢個直播平台咧，咁啊佢咧就叫所謂叫做首次，即係第一次啦，去開佢嘅節目啦咁樣。哇！咁啊嗰個效果咧就相當之激烈啦，咁啊收咗好多錢禮物啦，咁啊累積爆房添啊！嚇！爆房唔係咁解喎。佢真係間房爆咗個流量，嗰度爆咗爆房。咁到底佢收咗幾多錢嘅禮物咧？旅行 total 係收到7000萬嘅禮物㗎。人民幣啊 ，RMB。7000萬人民幣啦，即係嗱，你話如果即係阿孫耀威呢個級數嘅歌手要揾7000萬，其實你靠唱歌都真係唔容易嘅喎。但係點解會做下直播就會揾到呢個7000萬？到底7000萬係咪佢落得晒袋嘅咧？嗱，所以今日真係要問下專家迪嘉，因為迪嘉咧講下迪嘉先。迪嘉咧佢喺呢個佢嗰個直播平台上面咧，佢係有一個紀錄嘅，做緊就係佢連續咧做咗1100幾日嘅，係1100幾日，1100幾日嘅直播。即係中間去廁所瞓覺都開住部機喺度影住，冇停過。唔係嘅，其實都有，其實我係每晚連續都有開播嘅，即係差唔多夠鐘啦就。唔係部機有停過嘅部機。即係唔係24嘅。我因為見佢而家開住咁樣，我以為係咩？你以為佢唔停得㗎？冇停過啊嘛，係1000日咁樣係。唔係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即係你話俾我聽，點解孫耀威呢單嘢到底係點嘅咧？嗱，其實咧直播上面咧係的確可以揾錢嘅，係啦，可以揾錢嘅。至於譬如話佢嘅收入係幾多，或者係佢嗰個譬如佢收到嘅禮物，佢可以得到幾多，就係在乎佢嗰個傾個合約嗰個問題。嗰個分成啦，我見到孫耀威呢一單嘢咧。佢話佢加盟費都係5000，犀利喎，5000萬。即係你以為係球星轉會咧？係啊，個 C 朗去早幾蚊先有嗰啲數。因為真係你5000萬加盟費，你除咗係球星就係嗰啲一線歌手先至有呢啲咁嘅數字啊！例如即係可能楊千嬅轉會咁樣先可能有呢啲數字咁點樣咧？到底？因為其實咧直播平台大部分嘅人咧都係素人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佢難得可以邀請到一個明星，而佢又願意花時間去直播咧，咁佢就願意俾呢嚿錢。原因因為明星本身已經有名氣啦嘛，佢有一堆 fans 啊嘛，咁而嗰堆 fans 就會係因為撐佢而過嚟嘅時候，佢叫做課金嘅機會率又會大咗，即係課金即係買禮物啊、投點俾佢啊、送禮物俾佢。嗱，即係話咧，做直播我哋真正即係點樣揾到錢？真正係要透過觀眾佢去送禮物去俾嗰個主播，然之後咧呢個平台咧就按呢個禮物嘅價值嘅一個 percentage 嘅分成，咁呢個可能大家之前已經標好咗啦。例如喂100蚊嘅禮物，可能我同你3-7分帳啦，咁樣可能7成係個平台嘅，3成就屬於你㗎啦，咁樣可能有啲咁嘅數字啦。當然呢啲中間呢啲係商業秘密嚟㗎嘛，唔講得㗎嘛，咁啊係咪？當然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好似阿孫耀威咁呢一次，好似有講過喎，佢7000，即係佢總數收咗7000幾萬人民幣嘅價值嘅禮物。咁到底佢有幾多錢落到袋咧？有人就話佢咧實收咧就係收咗大概7位數字嘅。7位數字即係最少都係100萬，最多就999萬。係啦，咁即係話過百萬嘅錢咁樣，7000幾萬收過百萬嘅錢，好似分成好低喎。其實因為都講翻少少 background 嘅，因為咧直播平台去營運呢件事咧，其實佢係要除咗直播平台佢自己有佢嘅行政費用之外咧，就係佢仲要拆俾Apple Store 或者 Google 嗰邊。咁所以變咗其實佢又拆一份，咁直播平台拆一份，剩翻就係可能佢中間嘅agent 啦、經紀啦，跟住再分俾主播咁樣。係啦，咁啊其實都幾複雜嘅。即係因為嗰個所謂複雜性就係呢個又拆一份，嗰個拆一份，嗰個拆一份，剩翻就冇翻幾多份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咁樣樣。咁啊，但係喂，好似呢啲做直播，我哋即係老人家就唔識嘅，其實就唔係好明嘅。點解
唔係即明星有人睇，我就知點解啊，知點解啊，睇明星，即係話可能作為一個素人咁樣樣啦。我睇你我都明啊，你靚靚女女咁樣。係咯。我見到有啲人又唔係靚女嘅咁，但係點解又好似好多人睇嘅？定係唔係有啲人唔係咁膚淺嘅，唔係淨係睇樣嘅，可能睇身材啊嘛。係咁啊係咁有咁我見到有身材嗰啲多數有人睇，係啦。咁我見到嗰啲喂，我見過有一啲咧，又唔係話好靚。又冇咩話，佢有身材可能，但係我又冇佢冇攞出嚟，我唔知道啦嚇。咁啊，佢咁，但係又好似都幾多人睇喎。即係內在美㗎咯喎，真係講緊。內在美咁，內在美喺直播咁樣又點？好難展現到㗎嘛。係咯，點表現咧？呢樣嘢？即係可能係其實最大機會係同聲同氣咯。啊，係啦，即係可能佢譬如講緊啲返工啲辛酸史，跟住就話今日又俾老細插啦，跟住呢個會唔會正就係你平時吸引到觀眾去睇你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？我唔係話你唔靚嘅意思啊，我覺得主要睇你都因為你靚嘅啫。係咪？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就覺得睇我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我好想我個直播間係豐富啲嘅，即係好似一個節目咁做嘅，即係變咗我有時就係旅遊節目，有時就係飲食節目，有時就係講緊愛情嘅，即係全天候啫咯，你係啦，就嘗試咧自己努力，所有人努力緊啦。咁然後就譬如話係有時會心情對話嚇，講翻你哋可能即係睇嗰啲愛情小説，咪講啲好深嘅説話啊。其實你遇到呢個男仔或者遇到呢個女仔佢對你係點咧？即係可能講啲好 DJ 嘅感覺，係啦，咁就變咗就件事就會係豐富啲啦。因為你每一日咁啊係喎，呢個 DJ 感覺係又似 DJ，不過同 DJ 唔同嘅就係呢種即時性喎。係，因為我哋聽收音機冇呢種即時性。嗰時心俾你 fast 俾佢先，可能睇下有冇時間回覆你㗎嘛。嗰時係 fast 嘅嗰年代，大佬。即係所以又係喎，即係咁樣變咗，好似我真係有個人去俾意見俾自己，好似同自己傾緊偈咁樣，個感覺又係有啲唔同喎。你講講下，我都想睇直播嚟㗎。觀眾互動係好重要嘅，即係佢真係會每日係等你直播，佢話哇你開未啊？我等緊你啊咁樣，同埋真係會慢慢係變成朋友。即係好多觀眾已經睇咗直播可能3年㗎啦。嗱點解我會揾阿迪嘉嚟咧？就係因為我梗係睇過佢直播啦，我梗係 check 過晒睇佢嘅直播係咩嚟㗎啦。咁我就發現得意喎，呢個女仔佢咧我冇見佢有攞個事業線出嚟喎。係，即係主要佢都係即係憑內。今日都冇啊！咁啊即係佢主要係憑內容去，咁我就會諗哇，你點樣做到成1000日啊？如果淨係喂傾偈咁樣喎，但係又真係有好多人睇喎。其實例如好似呢啲人嘅即係嘅心態，即係除咗真係話好似有個人會關心自己，其實佢仲有牽涉咗咩心態喺裡面咧？或者會唔會有人追你啊？或者有冇啲狂徒啊去你屋企樓下等你啊？咁啊有冇呢啲事發生過咧？會唔會有啲危險咁樣咧？其實都幾神奇，因為有觀眾曾經講話：喂，點解你個平台咁得意嘅？你啲觀眾唔係追你嘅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有好多其他做直播嘅所謂嘅直播主，即係嗰個主播啦，係佢係用緊一種氣氛係咪？可能係令到觀眾係追自己，吊你哋上嚟咁樣係啦，即係有啲 flirting 咁嘅感覺嘅嘢係嘛？係啦，而你就唔係做緊呢一樣咁嘅嘢，你就賣緊嘅真係節目嘅內容。即係你唔會叫你做 BB 咁樣嗰啲嘅。佢個名叫 BB 啊，係啊，反而佢哋就係會即係經過認識咗我之後，跟住我就分享好多女仔嘅心態啊，令佢哋認識原來女仔係咩回事。因為大部分講真，我嘅觀眾係男嘅多嘅。大部分嘅男人都係唔了解女仔係咩嚟嘅。係啦，咁當我同佢講完之後咧，佢知道原來同女仔相處都唔係咁難、咁複雜嘅時候，佢就夠膽去試槍啦。係啦，咁真係有好多係拍拖，跟住之後翻嚟。即係你嘅觀眾係啦，就算連佢嘅女朋友都會帶出嚟俾我見啊！係啦，會出嚟㗎，出嚟會點解嘅？因為我會舉辦一啲 fans meet 嘅，即係啲粉絲聚會咁樣嘅。喂，係喎，我聽你講係咪話即係例如佢哋去送一啲禮物俾你咧，係咪儲緊啲分？係咪儲緊啲分係能夠去出席？例如去同你見面嘅活動咁樣㗎，即係其實類似藝人嗰啲 fan club 咁咯，即係 fan club 都要有少少入會費咁，即係咁樣，跟住然後你就可以知道定期佢嗰個人會幾時出現，咁你就可以一齊 join party 玩咁。所以我哋今日可以親眼見到你咁近距離，我哋其實賺咗好多分㗎咯，我哋係。即係我哋係咯，唔係我哋而家今日我哋今日嘅呢個距離係唔係用錢換得到啊？應該係，因為你搞活動都可能冇咁近距離。咁唔同嘅，坐埋同一張 sofa 喎，仲要。
嘢喎你。你係瘋爺嘛？你所以啊，即係呢樣嘢都幾得意咁我想問下你，咁你做直播揾到幾多錢㗎？唔一定嘅，其實唔一定嘅，因為直播其實都係一個點解咁難去長久嘅事，因為唔穩定嘅收入，全部靠觀眾。我心血來潮我就俾你，我心血唔來潮就冇㗎啦，可能係。咁所以點解有啲朋友仔做唔長，可能佢突然間有幾個月好厲害，跟住突然間有幾個月靜晒。咁有啲人就覺得接受唔到嗰個落差嘅時候，亦都好淺嘅時候，咁佢就會走咁樣咯。嗱，咁我就想問下你啦，即係喺你做直播呢個過程，無師自通啊嘛，即係你冇人街住你，冇人去教你，唔同好似我哋咁樣，我哋嚟做主持，一路有啲前輩嚇幫下手提點下，俾啲意見噶嘛。咁你喺呢個過程，你完全靠自己。喺呢個過程，其實你學咗啲咩嘢咧？喺呢個過程裡面，其實你覺得即係呢3年裡面，你咩嘢真係進步咗咧？喺呢件事，其實真係好多好多。譬如話一開頭，因為你對住個鏡頭係冇人同你講嘢㗎嘛，你係成程自己講嘢㗎嘛，對住個山窿咁樣好似。係啦，但係又真係有人喎，又真係有啲實在嘅回應。唔係㗎，一開頭冇㗎。我開始冇人，我一開頭係冇嘅。我記得第一日開播得2個觀眾㗎啫。哦，係啦，2個觀眾啊。跟住之後，當其時就唔係好識得嗰啲節奏啊、氣氛啊，跟住就一 dead air 嘅時候就係咁不斷諗嘢講咯。跟住但係講就越亂啦。係啦，跟住9唔搭8咁樣咯。跟住然後接住落嚟，跟住就開始發掘下有冇啲咩得意嘅嘢講。有時係講下自己啲舊事啦，有時係講下因為我自己做公關同埋活動嗰啲，有好多生活嘅嘢可以有趣嘅嘢，佢哋唔認識呢個行業可以分享下咁樣啦，咁樣咁跟住慢慢再開始就係譬如話，我會接觸到一啲台灣嘅觀眾啦，咁就開始普通話啦，係啦，最初都係煲冬瓜嚟嘅，咁譬如普通話又好咗啦，跟住之後唱歌啦，因為我又會自彈自唱下，跟住就會唱歌，咁啊，所以各方面都有佢嘅進步啦，成件事。係啊，有做運動，有做運動。會啊，會直播做運動。即係呢樣嘢都幾得意，我相信即係嚟緊落去咧，我相信將會有更加多嘅藝人咧，即係演藝圈嘅人應該都係會去加入呢個行列，因為即係咁揾錢喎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冇乜名氣都揾咁多錢喎，即係阿迪嘉咁樣。佢問答啊嘛，我絕對唔係。咁如果我有啲我即係嗰啲明星咁樣樣啊，有啲人識嘅話，哇咁啊更加揾錢啦。咁我哋繼續睇住呢一個直播呢個世界，繼續落去點樣樣發展啊！多謝晒迪嘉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你，多謝。精靈醒目，仲識查案，呢對孖妹天生。